即係雲南嘅人咧，好興食嗰啲火鍋㗎，一嚿一嚿啡色又黑色嘅。佢就猛咁同我講話啲係好嘅東西，好好嘅嘢嚟㗎啦咁樣。咁好彩我哋係中意食嘢。我哋最初想推廣啲野生菌嘅時候，好多人都話唔識點樣煮。咁我哋諗緊最直接嘅方法係同啲烹飪班中心嗰啲導師一齊去夾一啲餸出嚟。我就會講解下今次嘅食材，主要佢哋嘅來源喺邊度啊，有咩特別啊，有咩好處啊。其實咧焗雞咧，即係喺外國嚟講咧，都係好興擺羊肚粉喺度。即係我爸爸係好識食，同我媽咪煮嘢就麻麻地好食，真係麻麻地好食。不過我覺得好食咯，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呢個係媽咪嘅味道咯。常真享受生命，此一其前最佳。我哋都幾近上環海味街啊，嗰頭魚翅啊、花膠或者鮑魚啊呢類嘅海味，主要係嗰邊買啦。咁佢行過可能係嗰啲海味鋪，就真係見到佢幾得意喎！呢個咩鋪有個咁大嘅菇喺度嘅咧，咁啊入嚟睇咁樣都有咯。我哋就都係一個老區裏邊賣山珍。我最中意啲鋪咧個門口咧大大地，即係入到嚟咧就係四四方方，即係冇柱冇城嘅。其實嗰陣時我介紹即係我哋個鋪頭噶嘛，咁我就亦都解釋點解我會揀蘇杭街，因為我哋寫字樓喺度，同埋個倉都喺呢度，咁我對呢條街咧係一個特別嘅感情嘅。我就係中意佢唔係太旺，因為中意野生菌嘅人咧，佢唔會介意花少少時間去揾呢一個咁好味嘅山珍。咁我覺得佢亦都唔會介意去花少少時間去揾呢條街嘅一個鋪咯。在車上跟你說了，你有沒有 jacket 啊？夠嗎？這個不夠誒。我同佢講啊，第一次翻嚟咧就喺電話咧就落定 order， 想食媽咪嘅乜嘢啊？糖醋排骨。咁爹哋嘅咧？乾炒牛河。掛住屋企人，掛住屋企啲嘢食，食咩都得。英國啲嘢唔好食。I was so worried about you. 還有我哋。嗰條你中意有餐食啊？黑松露咧，其實咧佢本身咧就唔夠白松露香嘅，就同個廚師索料咧就話點解可以咁香咧？個秘密咧就係一樣，白松露油炒之前咧就溝一溝佢，等佢索咁啲白松露嘅香味。落啲 cream 咧，滑好多㗎。蛋咧，即係唔係全熟咯，流流地咁啊，好似嚇，唔係成嚿嚇，咁搞掂啦，好簡單，黑松露炒蛋。黑松露炒蛋，我最叻整越南嘢，係嘛？我哋呢度最好食。俾掌聲佢啊！我呢個咧鹹菜，
佢就唔係要擺時間長嘅，醃咗幾日就食得㗎啦，又爽又脆又酸，唔鹹。呢啲係生嘅絲堪之後用翻辣椒、蒜頭同埋豉油，係醃嘅。OK。呢個係乾粉乾嚟㗎。滷水啊。係我哋家鄉係啦個滷水汁名嘅。滷水汁唔該唔該。呢個鵝腸咧，我爸爸就特別係期待嘅。關會嗰啲鵝啊細隻，我哋俾人做燒鵝。燒鵝咧就細隻，嗰啲腸就細隻。呢啲汕頭咧獅頭鵝大隻。成碟嘢都係4條鵝腸嘅，不過俾我哋食咗好多。一杯潮州話點講啊？金杯。我9兄弟姊妹，我太太9兄弟姊妹，我2個阿媽，佢又2個阿媽，門當戶對。咁你話啦，所以嗰陣時我都唔知點解我得一個阿媽咯。或者有你唔知。你老豆啲水皮嘢你唔好講啊！即係我爸爸係好識食，我媽咪煮嘢就麻麻地好食，真係麻麻地好食。不過我覺得好食咯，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呢個係媽咪嘅味道咯。咁我媽咪佢就係幫你諗你點樣可以求生，佢會叫我學琴，佢就話第時你冇工咧，你可以教琴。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咧，我開唔開心咧，我係可以有一笪地方去發泄嘅。我爺開始賣一啲糖果，咁去到我爸爸嗰度就做蒜頭，幾獨家㗎喺香港。我中學嘅時候啦，爸爸嘅生意出咗問題，住開嗰啲樓咧就要全部搬啦。爸爸同銀行傾咗一個價錢係幾多錢，咁我爸爸都要揾一個人去幫佢睇貨，又要揾一個信得過冇糧出嘅，咁竟然嗰個就係我媽咪咯。咁佢就要出去深圳、雲南啊其他嘅地方嗰啲產地去睇貨。咁我媽咪本來都係即係皮膚都幾白噶嘛，跟住就越嚟越黃，越嚟越黑。咁啊，如是者就用10年嘅時間去還債，偉大咯！ 1、2、3，將呢一本書咧送俾 Winnie 嘅天上嘅巨人劉群女士嘅。多謝。佢哋準備將本書咧扣除成本之後，全數係捐俾我哋婦女會，希望能夠幫啲細路仔有種動力啦，讀好啲書啦，咁啊追求佢嘅夢想啦。其實我比我家姐幸運得多，因為佢年紀比我大幾年，佢所承受嘅比我多好多。即係佢可以幫到好多人，即係屋企大大細細，就算家姐屋企個水喉壞咗，都打電話俾 Winnie 嘅。其實佢都學咗阿媽嘅，對屋企每一個人由大到細，佢都好好照顧。係。咁喺呢個時間請 Winnie 同我哋傾下偈啦。其實呢本書咧，我改個名叫《此日期前最佳》咧，因為呢6個字咧喺一個食品行業嚟講咧，就係每一個包裝品裏邊都要擺低嘅，即係呢個食品過咗呢個日期咧，你就唔可以食㗎啦。但係其實背後咧最更大嘅意義咧就係，咁人咧，咁我哋咧，咁我哋自己都會過期㗎。我亦都希望有能力嘅話，我哋應該要更加去幫需要嘅人。呢個無私嘅精神其實係我媽媽帶俾我學到最大嘅價值。應該2000年嘅12月，即係我媽咪就正式話佢患咗即係癌症。咁我係2001年嘅時候咧就離開我間公司陪我媽咪啦。跟住佢2003年就過身嘅。媽媽過咗身，大概1個月度，我細佬就去清水河嗰度去執我媽咪啲遺物。跟住我細佬攞嚟嘅時候咧，佢哋眼都係紅晒嘅。我冇諗過呢一張相係我媽咪一直都有保留住，話咗係清水河
佢間房嘅牆上高，嗰間房係好簡陋嘅，即係我媽咪好辛苦嘅時候，我仲要去外國讀書，佢仲要供我讀書，我冇嘢幫到佢住。睇呢張相嘅時候，我就覺得可能我係幫過佢嘅，即係佢覺得我辛苦嘅時候，可能我翻到去瞓覺，望一望張相，我個女讀緊書，我為佢個夢想努力，咁我一直咁樣去保留咯，我連個尼龍繩都唔即係唔捨得去換啦。我女得一個，佢冇兄弟姊妹，佢未必即係大嘅時候咩都會同我講噶嘛，係咪？咁我覺得即係有時有一個地方係俾佢開心，佢可以即係彈出嚟；唔開心，佢有個地方佢可以去有自己嘅空間。彈得幾好啊！我彈唔到嗰拳。都唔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媽咪教到我一啲嘢。唔好俾壓力佢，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佢想做一個佢開心嘅人咯。我哋呢啲係野生菌，係牛肝菌啊嘛，咁樣開始介紹咯，係冇人識㗎，即係基本上我諗幾個% 嘅嚟我哋嘅人係識咯。100個嚟係99個都唔識嘅。因為羊肚菌咧，你想喺海咪最高嘅地方，同埋咧，我哋老細跟人哋上去採掘，行3個鐘頭先揾到1粒，可以所以好珍貴。人生肉做咯。即係因為我哋自己都係 promoter 出身嘅時候，會明白由朝企到晚，其實係好辛苦嘅。咁我哋可以做咧，就係即係營造一個環境，係令到佢哋舒服少少。呢個係Winnie 姐屋企煲嗰啲木瓜雪梨水咯。每日3點幾4點呢個時候咧，就有一好大煲糖水，同埋有啲麵包啊、菠蘿包、蛋糕嗰啲，俾全部 promoter 食嘅咯。佢休息下嘛。羊肚菌炆伊麵係咁多材料㗎咋？係啦。我平時咁中意食嗰樣嘢係得咁樣㗎咋？係啊。咁你收我咁貴嘅？你買啲羊肚菌話得貴啊？真係啊！我以為好似好多盤啲係咁㗎咋。我成日都問阿陳師傅點樣煮餸㗎，喺屋企自己煮餸嘅時候就會 call 阿陳師傅。帶啲油落去啦，跟住啦，俾咗啲清雞湯落去。咁啊放埋啲菜，咁啊蠔油啦，咁啊羊肚菌啦。頭先嗰啲淨係蠔油，有冇豉油喺裏邊㗎？有老抽喺度啦，黑松露啦，同埋啲碎啦。最後咧，我哋會落呢個伊麵啦。咁樣咧，我炆呢個伊麵嗰陣時候咧，嗱表面上好似好話咁多水啊咁樣，會收翻乾去。咁你係咪最初係大火煮熟咗之後咧，就中火先嚟炆？係啦，冇錯啦，好似你而家聞到香味嘅。係啊。但係啦，我哋炆到一段時間咧，我哋一定要落呢個啦，羊肚菌啲水，大約4個茶匙羹到啦。食嘅時候比較濃縮啲。即係其實你唔使吸蓋嘅喎，唔使吸蓋㗎，即係咁樣睇住佢。時溫咧，你吸咗蓋咧，佢嗰啲水分咧都係喺晒落去喎。你要炆嘅時間仲要長，係咪好簡單咧？睇落去咯。係咪好快完成啊？羊肚菌同埋黑松露伊麵，我哋次次嚟都食啊！呢個羊肚菌咁訂，仲有一碟啊！
個餡就有黑松露菌啦、薏米啦、有啲蓮子、有啲火腿啦，釀咗喺嗰個豬裏邊燒，好香啦！就係嗰個黑松露嗰個味。其實阿陳師傅佢本身咧，佢哋做個燒豬咧，個皮好脆嘅。通常我哋都會係即係焗埋成一圍台咁樣嚟叫呢隻豬咯，因為真係搞唔掂啊！即係我都話我賣菌嘅，成日都要出去俾錢食翻自己做嗰啲食品咁樣，因為自己做唔到啊嘛。佢去燉啲湯啊，整呢啲啊，啲富貴雞呢啲，梗係嚟食呢啲啦，係咪先相傳乞衣咧抽到隻雞咧，就揾啲泥擁住個雞，燒熟佢之後咧，拆咗啲泥咧，就會將嗰啲毛咧就掹晒出嚟，就咁食就快。入邊揾啲荷葉包住個雞嘅，因為攞荷葉個香味滲入個雞樹。其實係有乾嘅松茸，有急凍嘅松茸嘅口感，但係有好香咯。你聞到好香嗰種就係乾嘅松茸個味咯。香港人係最有福氣。你喺產地啊，喺雲南啊，我唔覺得有咩嘢好食，因為佢淨係識得打邊爐、辣。咁我媽咪佢過咗身之後，即係我成日喺屋企度百無聊賴啊，即係好唔開心啊咁樣，即係屈到病咁滯。咁我爸爸見到你成日咁樣都係唔得㗎，咁樣就捉我翻公司去睇睇。總之我寫晒我要同你跟住。早唔嚟遲唔嚟。雲南嗰個拍檔就11月嘅時候就攞一紮黑掹掹嘅菇就嚟話想同我一齊做生意。8年前咧一落飛機咧就成個機場就得一架飛機，但係今次咧通過條橋咁樣就去機場，即係我係好中意8年前麗江嗰種即係原始啊簡單啊。最初就係即係雲南嘅人咧，就嚟香港俾啲我哋未見過嘅東西我哋睇，一嚿一嚿啡色又黑色嘅，呢度好興食嗰啲火鍋㗎。佢就猛同我講話啲係好嘅東西，好好嘅嘢嚟㗎啦咁樣，俾啲羊肚菌啊、松茸啊唔同嘅菌俾我哋去試。即係我哋香港人咧就中意咧就擺晒啲肉喺度，魚啊、魚蛋啊乜嘢就擺晒喺度。咁佢哋唔係嘅，佢哋咧就係一盤一盤菌咧，一盤食完之後先去攞第二盤。攞出嚟嘅呢一個鍋裏邊咧就有啲土雞，咁啊熬咗好耐嘅，所以嗰啖湯咧係非常之香。中國嘅資源其實都好豐富嘅，咁亦都有啲好好嘅嘢嘅。點解我哋成日就係將啲好嘅嘢就會出口，就會覺得外國貨入嚟就一定係好，國內嘅嘢係咪真係咁差嘅咧？咁我見到嘅唔係咯。我們還有多久啊？走到那個我們要去的地方？可能再過20分鐘不到吧。哇，我們剛吃過飯，有一點想吐。我剛來這邊工作的時候也是坐車的話會暈車，然後後面我自己看車就不暈了。這個就是羊肚菌的主產區了。這個地方呢，離麗江有120多公里，海拔有2800到3000。我希望今天下午可以找到這個羊肚菌啊。天氣這麼好。這麼好，對啊。昨天還下雨哦。是。雲南的天氣就是這樣啊。哎，羊肚菌什麼地方有？哎，上來，這邊有。這邊有個。啊，來，你們幾個人上來。好，慢一點哦，後面。慢點。哦。來。你先上去。好。哇塞，沒錯。哦，慢點。大哥，有沒有羊肚菌啊？有，這邊有2個。哦。這邊有，那邊上有。帶我們到那邊看好啊。好，走。我老遠從香港來的，你有帶我去看。好。真是師傅。
这边直起了，看这个一多就是养杜鹃了。这4月份、5月份是最多的了。上边就是这个，还有这个。我試下睇唔睇到先。佢哋講到佢周圍都有咁樣啦，但我睇咧係好難睇。这边直起了，养杜鹃，这个就是我们的养杜鹃了。咁咧，我哋摘菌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唔可以夾硬扯出嚟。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即係側邊嗰啲泥咧，就係慢慢咁樣整鬆佢少少，輕輕咁樣，會好有心機咁樣整鬆佢嗱，咁佢就會自然甩出嚟㗎啦。咁咧就唔會破壞佢嗰啲側邊嗰啲組織㗎啦。咁呢個就係我最心愛嘅羊肚菌。3、4日咧成長咗之後啦，如果你唔採摘佢嘅話咧，等多幾日嘅時候佢就會枯萎㗎啦。咁所以佢個生命咧係特別短暫一啲嘅。自從我媽媽得到癌症嗰一刻，同埋佢過咗身之後咧，我就發現其實即係生命係非常之脆弱啦。每一個人營營役役咁樣打算將來應該點啊，其實你都唔會知道你自己幾時係過期嘅。咁啊，加上好似冥冥中安排啦，我發現咗有野生菌之後，又做咗呢一門嘅生意啦，對佢哋嘅認識多咗，發現咗每一種菌都有唔同嘅功效啊咁樣。野生菌佢雖然嗰個生命係好短暫啊，但係佢哋活得非常之精彩同埋燦爛。因為欣賞佢嘅人咧，除咗會係覺得你個味道係好好之外咧，其實野生菌嘅好咧係佢個優點咧係好似為愛人間咁樣嘅。